大家好，呢個樓盤咧就令好多嘅業主咧蝕咗保底50萬起步，包括我都係呢度嘅業主。咁阿 Sam 今日咧都唔分享樓啦，都係分享下阿 Sam 而家住緊嘅呢個大型社區嘅一個配套情況，俾到各位街坊朋友仔嘅，就係我身後嘅呢個樓盤錦繡國際花城。嗱，咁而家阿 Sam 咧企喺個位置咧就係售樓中心嘅正對面啊。咁而家賣緊嘅最新嘅一個4期啦，啊。咁我哋今日就唔分享樓啦，大家知道賣緊邊一忽就 O K 㗎啦嚇。咁而家呢度咧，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對開嘅兩邊嘅商業街係非常之旺嘅啊，鋪頭基本上開晒嘅，大家見到啦。呢度有間藥店啦，啊尖沙咀茶餐廳啦，係咪剪頭髮嘅、做美容嘅係咪？藥房啊、地產公司啊，包括早餐鋪啊，呢度都係已經係一應俱全嘅。咁大家可以見翻對面啦，對面咧好多鋪頭都係開晒嘅。咩五金鋪啊、美容店啊、學寫字畫畫㗎，係咪？鋪仔啊，呢啲都係大家生活上需要到嘅一個配置啦，係咪？啊，點解話呢度係人居大盤咧？係因為呢度成個盤都係非常之大，成1000畝嘅一個樓盤啦，同埋呢度住嘅人比較多，本地人比較多啊，咁佢嘅配套咧。呢個盤經歷咗成10年所以好多配套已經係完善晒嘅。所以各位街坊朋友仔咧，你想喺內地退休生活，想喺中山買套平靚正嘅屋苑咧，翻港珠澳又近嘅，去珠海又近嘅，你一定要對比下呢個樓盤。阿 Sam 絕對冇推薦錯㗎呢個樓盤啊！咁而家咧，我哋就繼續睇下仲有啲咩配套。嗱，咁而家望到嘅呢個位置咧，大家見到啦。呢個就係我哋錦繡國際花城嘅巴士站。嚟，嗱先睇下對面。嗱，見到呢個金巴未？珠海到新會，珠海到江門啊。同埋咧，大家各位朋友仔一定要清楚，我哋國際花城咧，我哋已經係開通咗呢個到拱北嘅直通巴嘅啊。所以你哋翻港珠澳咧非常之方便㗎。你過口關之後，你就可以坐金巴啊嚟到錦繡國際花城。而且咧，我哋呢度個巴士站咧仲有好多條線路。可以去到我哋嘅珠海市區嘅，係非常之方便㗎。唔係單止呢一個巴士站喎，係呢一條路入去，一直入到入邊湖景嗰邊，佢都有設呢個巴士站嘅。你如果你住喺入邊咧，你唔需要行翻出嚟去坐車啊。佢好多個站點，所以你嘅生活配套呢個公交上面嘅呢個出行嘅路線上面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就算你個袋比較有錢你唔想搭呢個金巴同埋呢個巴士站咧，你都可以直接打開你嘅微信 call 滴滴去到港珠澳口岸咧，應該大概嗰個金額應該係40蚊左右咁上下嘅，就可以到港珠澳口岸啦，40到50蚊咁上下啦。如果你去到嗰個珠海嘅華發商都咧，應該係30蚊咁上下，唔到30蚊啦。大家可以睇下滴滴上面睇翻呢個具體嘅價錢啦。非常之方便嘅啲出行。咁我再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小區入邊有啲咩大型配套，好冇？嗱，除咗啱先我哋啲街鋪嘅配套啦，同埋我哋小區係自帶呢個超市嘅。你哋唔想喺鋪頭度買嘢咧，都可以入超市呢度買嘢。餸啊、肉啊、海鮮啊、水果啊，呢啲全部都有得賣嘅。同埋咧，我哋仲有錢大媽，好多間錢大媽花城錢大媽晚上7、8點鐘打折真係打到骨折。嗱，咁呢度就門口嗰啲配套啦。中意食蛋糕、蛋撻嘅又有，啱先前面拍到嘅一枝萬又有所以你話食嘅嘢咧，首先呢一點係唔使擔心嘅。咁而家我哋入去睇下超市有啲咩賣，好冇？走。嗱，大家睇下啲魚啲價錢，好抵食㗎。咩叉尾魚16個9啊，鯽魚16個9，羅非魚10個9一斤。草魚脆肉鰻魚黃骨魚太陽魚花斑桂花魚有啲蝦，啲蝦都係30零蚊斤嘅啲蝦，你睇下啦。羅氏蝦又有啲細蝦，啲海鱸魚20零蚊一斤，非常之抵食中意食蟹嘅啲花螺啲貝類㗎，樣樣齊全。所以你話住喺花城，我哋嘅生活係非常之享受嘅。中意養生嘅，食多啲鄉下啲番薯、長命百歲啲山藥中意煲湯嘅你係辣煲湯嘅啲五指毛肚哇幾靚啲白菜乾、臘腸係嘛？
你話要乜冇乜啫。而且我哋內地嘅消費真係非常之平。嗱呢邊咧嗱生活區，洗衣液啊乜嘢都有得賣嘅，所以我哋呢個花城嘅超市咧樣樣齊全，乜都有晒啊，非常之方便啊！嗱而家我喺花城嘅二期嘅對面，咁呢邊係二期啊，二期即係馬路對面呢度啦。大家可以見到啊，呢度晚上咧，你5、6點鐘出嚟咧，你唔想自己煮飯食，呢度好多嘢食嘅，你睇下，晚黑係爆晒棚㗎嚇，好多嘢食呢度晚上，呢個屬於夜市嚟嘅。同埋我哋行出嚟咧，呢度好多攤嘅，而家日頭啊，所以佢收咗檔嘅。但係我咧都要影俾大家睇睇啊。咁呢度入邊仲有間農莊，呢間花城農莊咧，你上美團啊、抖音度買咗團購套餐咧，唔貴嘅，100零200蚊咋咋。食嗰啲正宗嘅走地雞，你想食雞嘅朋友咧，一定嚟試下呢間農莊，唔錯嘅。啊，呢度咧啊〜晚上咧收工出嚟，呢度食下宵夜，中意飲檸檬茶，飲檸檬茶，9蚊9一杯檸檬茶，仲抵過你去鋪頭買啊！咁呢度咧就有個露營基地啊，呢度就係花城對開呢度咧，晚上食宵夜嘅好地方。啊，你唔使一定行出去太遠，咁往前行咧，仲有好多啲鋪頭嘅食宵夜嘅，就斜對面啫嘛，就呢度路口嗰度。仲有好多食宵夜嘅啊！咁呢度咧就比較地道啲啊，入邊咧你行翻出嚟咧就可以享受到你嘅夜生活。咁而家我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往前行，又係2分鐘時間，就可以到我哋呢個坦洲嘅中學。嚟到我哋學校咧，如果你踩單車咧10分鐘，踩單車揸車咧就3分鐘就可以到啦。醫院都係差唔多3到5分鐘啊！我會帶大家睇睇，最後咧我會去到我哋嘅坦洲市場，即係最原始嘅一個坦洲嘅中心市場啊！咁而家走嗱，咁而家咧我就揸咗2分鐘嘅車，就嚟到呢個坦洲嘅實驗中學啊！大家可以見到嘛？學校隔離咧可以見到我哋嘅花城，非常之清晰嘅。所以大家要明白學區房係幾咁重要。一個小區嘅樓價可唔可以有保值咧？學區啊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嘅。學區配套地段非常之重要啊！嗱，咁阿 Sam 咪從呢個學校個方向過嚟啦，呢度係黃雀假日廣場啊，黃雀假日廣場。咁右手邊咧，嗱，見到呢度坦洲，我哋坦洲青少年嘅一個活動中心。我哋嘅文化廣場咧，都係呢個位置㗎。大家見到未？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坦洲中心文化廣場。啲晚上啊，好多啲靚姐啊、靚哥啊，就喺呢度跳舞㗎啦，啊！好多人喺度跳舞，人山人海啊！大家嚟到晚上一定出嚟感受下，俾大家知道呢個情況。咁咧嗱，睇電影咧，我嚟講啦，而家黃雀嘅商業咧，佢而家重新去招商啊，重新去招商嘅。但係相信咧啊，唔需要幾耐時間咧，大家咧就可以喺呢度見翻全新嘅一個黃雀啊！咁對面咧就係錦繡陽光花園啊。敏捷房地產嘅陽光花園咧就零幾年嘅樓噶啦，阿 Sam 啱開始做地產嘅時候咧，啊11年嘅時候，對面嘅房價先係4000蚊咁上下㗎咋，啊非常之平。而且大家要明白喎，我哋花城點解叫核心地方咧？因為呢條路上邊咧，呢邊咧全部都係行政機關，咩公安局啊，係咪啊？行政服務中心啊、辦證大廳啊，全部喺晒呢一度嘅，啊。所以話呢度就係坦洲嘅最中心嘅點，最中心嘅位置。但係我唔知點解仲係咁多啲黑中介話呢個地方好鬼偏啊！陰公，你有錢你去買珠海啦，喺香港買啦，係咪啊？嗰啲黑中介佢自己都買唔起嘅嘢，成日話呢度唔好，呢度又唔好，係咪先？千祈唔好危言聳聽啊！各位街坊朋友仔，咁阿 Sam 而家轉過嚟嘅呢一度咧，就到一個非常之重要嘅配套醫院。嗱，咁而家我哋嘅右手邊啊，就係我哋嘅坦洲醫院啦。我唔好話呢間醫院有幾好先啦，但係各位朋友仔，你喺香港睇個醫生，你排隊要排幾耐啊？你喺內地排隊又要排幾耐啊？係咪？你喺內地度排隊睇醫生，
真係10零分鐘可以搞掂㗎啦。即係簡簡單單嘅頭暈身㷫你嚟攞個號睇個醫生，好簡單㗎咋，非常之方便而且咧，你如果係香港人，你喺中山咧，你再加埋個醫保咧，醫療保險咧，有居住證先可以買啊。咁你有醫療保險之後咧，咁你睇醫生嘅時候咧，比如攞藥啊，乜做乜嘢，100零蚊，佢可能佢會打個折俾你，大概應該係7折咁上下100蚊你可能俾個60零蚊就可以搞掂㗎啦，即係簡簡單單一個感冒啦。對面呢個住院樓其實我個小朋友都喺呢度出世嘅，我唔可以話呢間醫院有幾唔好，但係我只可以講呢間醫院喺我急用嘅時候，佢可以用得上可以幫到我手咁呢一樣嘢咧就係最重點嘅一樣啦。其實坦洲醫院唔會好大，但係咧夠用啦，好嘛？絕對夠用嘅。咁阿 Sam 而家咧就要出去啦，帶大家去一去我哋嘅坦洲最古老嘅中心市場。呢度咧就係坦洲最古老嘅坦洲市場，入邊非常之大，非常之多買嘢嘅地方，即係好多嘢食嘅。你睇到嘛？2樓係荒咗㗎啦，2樓。咁2樓咧賣年貨嘅時候咧，上面就會有人喺度去租場地去擺，即係擺地攤嗰種衫褲咧。而家都好多人唔喺市場度買衫褲嘅，所以上面就荒廢咗。第1樓嘅成個場仲喺度營業緊嘅。你話買餸乜都有，唔知點講好，淨係睇視頻啦。阿 Sam 將入邊嘅情況全部拍俾大家睇。呢度就係我哋嘅坦洲市場非常之多嘢買以前咧，成個坦洲最大嘅一間市場就喺呢度啦而且呢度買嘢咧都會平好多嘅所以各位朋友仔咧，你想買更多嘅嘢，食更多嘅美食咧，不妨可以嚟你呢個坦洲中心市場呢度買，好多嘢都係非常之新鮮嘅呢度啲嘢上面就空咗㗎啦，見到未？上面全部都服裝店嘅，啲服裝店做唔落去㗎啦，喺啲市場上邊都係去晒啲專賣店或者擺地攤㗎啦，就唔會喺呢地方去買㗎啦新鮮嘅食材一定要嚟呢種大型嘅市場。而且呢個坦洲市場咧，啲餸啲肉都會比小區嘅會平少少會平好多嘅。咁我往呢邊去咧，就係賣海鮮嘅地方，因為好多香港朋友都要食海鮮啊嘛。咁呢度啲海鮮咧，全部都係生非常之新鮮嘅海鮮。你睇而家都2點幾鐘啦，好多人仲喺度買餸大家可以見到大把嘢買食你睇睇個市場幾旺買餸咧就嚟呢度啦。咁呢個區域咧就係賣雞嘅。咁而家中午咧有啲雞檔都休息嘅雞鴨呢啲都有嘅，可能要去到5、6點先人會多啲好啦，咁今條視頻咧，阿 Sam 就分享到呢度啦。咁而家最後同大家講一講，而家國際花城咧首期3萬蚊就可以攞低一套精裝3房唯一嘅缺點咧就係佢冇咁快交樓，要明年先可以交樓有咩需求都可以嚟諮詢翻阿 Sam 同大家去介紹翻，好唔好？通過上方嘅2維碼咧，就可以添加阿 Sam 嘅微信或者係 WhatsApp。咁今期嘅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啦。有啲咩建議或者意見嘅，都可以喺評論區度話俾阿 Sam 知嘅。阿 Sam 同時咧非常之希望各位街坊朋友仔可以幫阿 Sam 點下讚，分享下俾啲朋友去睇一睇。你哋嘅支持就係我最大嘅動力。希望都可以得到各位朋友仔喺評論區打返支持2個字，好冇？下期再見，拜拜。唔記得同大家講咧，呢度嘅停車費係好抵嘅，我哋講啦，一日24小時先7蚊雞，比如你中途出咗嚟，佢收咗你3蚊雞或者4蚊雞，咁你翻咗嚟之後咧，佢都係按翻7蚊雞。花城嘅停車費係非常之親民，你按足1個月嚟計先200蚊，係咪啊？非常之抵㗎。